嗱，首先介紹下我哋兩款慳電器啊。第一款就係細嗰隻，即係依家我哋見到家用嗰隻啦，就咁樣嘅，好似個貓屎咁，有3隻腳嘅。咁嚟後邊咧有埋我哋公司嘅標籤啦，嗱，大家見到呢度個標籤，3隻腳啊，防火嘅，就算點樣燒都燒唔着㗎啦呢隻。咁有2盞燈喺度啦。咁另一款咧就係商業用又得，大用量用又得。啊，即係間屋大啊，好似錦繡花園啊，啲村屋啊700尺啊嗰啲好多都用呢隻㗎啦。咁啊咁薄嘅啫，啊後邊亦都有我哋公司嘅標籤啦。啊，咁亦都係3個插頭啦，有條線嘅掕住嘅。咁個 size 咧就好似一個 CD 盒咁嘅啫，仲要細嘅，呢個 CD 盒嚟㗎，啊就咁細嘅啫。呢個 mouse 咁啦嚇，都係咁細嘅啫。咁跟住好啊，做個示範。嗱，呢一個示範咧就唔好誤會啦。喂，我插咗落去，會唔會走出個電錶嗰度睇下，會即刻拖慢咧？就一定唔會嘅，因為呢度係一個好短嘅線路，得3盞燈嘅啫，係即時嘅示範嚟嘅。你會睇到個結果㗎嚇，你而家即刻睇嗱，首先插着佢。插着㗎，我開3盞燈。着晒啦，3盞燈啊！咁呢度咧有一個錶，一個3盞燈，一個電掣，有一個疏奇位，咁啊組合成咗一個即係電腦啦嚇，有電器嘅電腦啦。咁我哋依家將呢個慳電器插落去，即時一插落去嗱，睇住啦。可能唔係咁清啊，插咗落去咧，嗱，你睇下，而家佢有插落去嘅，就咁多，冇插掹啦，就係咁多，再清楚少少，嗱，插落去，係啦，即刻跌嘅，再掹，係啦，喺咁短嘅情況，咁短路可以示範到俾你睇喎，咁啊，再嗱呢個嘢，可能你話喂。嚟啲咁成個箱你設計嘅啫，係咪先呃人㗎？係咪先？你中意點整都得啦。好啦，我哋試下用一鉗錶。呢隻鉗錶大家都知咩嚟㗎啦，冇得呃人㗎呢啲鉗錶啊，有晒電子啊定啊我哋而家係0.00啊 set 度，將佢鉗喺呢條線度，鉗喺呢條線度，睇睇佢讀數。嗱，鉗咗呢條線啊，有條線喺度啊。嗱，嗰陣你亦都喺嗰度打燈遮住，嗱呢度你插落先係，跟住咧我睇我讀數，嗱用緊係3.21，你掹啊，係6.07，我哋再插落去。3.31，嗱，見到啦，呢個鉗錶啊，嗱，小明啊，離開佢3.38，你掹咗嘅，係639，大概接近一半㗎，喺呢個情況底下慳到一半㗎，但係呢個係小測試啫。咁如果你話喂咁樣，你2條線入邊啲線點㗎？唔緊要，我再做多次測試。另外，你話嗰嚿嘢有蠱惑，好多人都咁講㗎。好啦，攞拖板嚟，我哋再遠啲，好長啊！呢個拖板，拖板插落先，插落呢度，跟住咧就可以試個拖板啦。試個拖板，嗱拖住啦，成條線啦，拖住擸住喺度，擸咗個拖板。咁當你呢個慳電器咧插喺呢個頭位，唔係拖出嚟，係啦。嗱，有睇翻個錶，嚟掹出嚟，唔用咁多，插落去，即刻減咁多。
係啊，嗱，再用翻鉗錶，睇讀數，依家係3.0啊，蚊578、579，抄啊！嗱，睇到，你攞埋少少，你攞埋少少就插，見到最清晰係呢度啊！嚟，你掹啊！581插306啊，睇到啦。個原理就係咁啦。喺呢一度咁短嘅線路可以試到俾你睇。你話咁我插咗喺屋企，我走去電錶嗰度，會唔會哇電錶成個拖慢咧？一定冇可能，因為佢根本就唔係電阻嘅效應，佢係一個穩定電壓而令到佢浪費嘅電去慳埋咁解嘅啫。咁詳細情況我一陣間會解釋啊。咁用法啦，咁啊即係話拖板得唔得啊？咁依家證實得啦，但係記得以後插拖板一定係插入線位嘅第一個位，插呢嚿嘢。之後我唔理你插乜嘢啦嚇，中意點插都得啊！呢個就測試俾你睇嘅啫。